飲杯！恭喜晒你喎，成功上車。嚟啊！我嚟幫佢頂下，佢唔飲得。呢隻啱啱啊！唔該，我試下幫你。喂，呢杯仲要唔要啊？1、2、3，飲下，我嘅口俾埋我。咁啊，我代晒你哋飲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佢一有酒飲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多謝晒你哋啊！你今日恭喜我哋上車係咪？咁啊，祝你哋都上車啊！上船上飛機，好唔好？我哋一齊上車上船上飛機上車上船上飛機，好上船上飛機上船上船上船上飛機。唔好意思，佢一飲醉酒就係咁樣噶啦。男人忘形時冇晒分寸，情到濃時佢又把唔把持得住？避孕都係靠自己啦。